我發現未說真啲啦，幾十年嘅功夫，仲不如你一個電飯煲，嘥時間、嘥口水、嘥食材，做出嚟嘅老菜大菜，你都唔中意睇啊嘛。咁今日呢，我就番茄加牛腩，再加電飯煲，有冇搞頭？電飯煲番茄牛腩，上菜。唔係邊個可以做到㗎？我融合咗幾廿年嘅經驗，你跟咗做落去，咁就對啦。一開始呢，電飯煲煮嘢呢，我真係唔慣，但係轉念一諗，美食嘅真諦呢，係點樣傳遞啊嘛。咁但係大家都普及唔到，有咩意思呢？所以樂哥覺得呢，用我幾廿年嘅功夫理解嘅心得，融會貫通喺電飯煲裏邊，呢個我傳遞嘅信息。嗱，今日呢，樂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你喺市場買到呢，通常有兩種牛腩，咁最普遍呢，就係呢個啦，牛坑腩。呢種牛坑腩呢，就係鐵臘排骨嘅肉啊，個邊肉我哋睇下啲油脂，好正嘅嘢。你食咗落去之後呢，覺得哇，今日肌肉滿滿啊，好似樂哥手瓜，唔係好粗啊，但有肌肉啊。咁好啦，牛坑腩咧，好多人好喜歡咧，就飛水啊。但係我覺得咧，今日新鮮翻嚟嘅牛坑腩咧，唔需要飛水吧，因為洗得多咧，冇啲原味，保留翻食材原汁原味，呢個係我哋認為嘅美食真諦。我哋切牛腩啊，你睇份量喎。如果一家人咧3、4個人咧，呢度1斤都足夠噶啦。電飯煲牛腩咧就唔好咁大嚿啊，細嚿啲。嗱，咁大嚿夠啦，一煮就係收縮啊。嗱，切完之後咧，放埋一邊，乜都唔使落啊，就咁得啦。哇，番茄啦，番茄兩種啊，一種係比較肉茄，肉茄係實嘅，咁水茄咧一撳就凹落去。咁我哋咧就去咗個心先，請你冇心啦。6件 OK 啊，好開波，嗱睇下點操作啊。我哋俾少油先啊，倒料頭3兄弟，蒜頭啦、紅葱啦、薑咧洗乾淨盡量大，哇呢嚿咁去到泥㗎。我講你係笑，洗乾淨嗰啲薑皮㗎嘛，大佬邊有泥啊？嗱薑咧最好帶皮啊。火放落咧，雖然佢唔易㗎，一定放落底先。然後咧，八角、香葉，因為呢個香料令到牛腩咧係 double 激翻牛肉香味。咁呢個時間咧，嗱牛腩好簡單啦，乜嘢都唔使，有水都唔怕。哇，落嚟啊！然後咧，俾啲生抽落啊。呢度1斤2牛腩，俾5錢生抽 ，OK 啦。然後咧，俾1兩到冰糖啊。冰糖作用令到牛腩鍋味，同埋咧快啲鬆軟啊。番茄都埋落去，整番茄素嗰種微微酸味咧，滲透到牛腩啲肌紋裏面，整牛肉咧鬆得嚟咧，食到好開胃，但係又唔漏口感覺。之後咧，倒翻2兩嘅茄汁落去，用番茄風味令到牛肉提升幾個 level。嗱，逢係燜嘢好、焗嘢好，嗰啲水分咧一定要浸滿嗰個肉下。OK， 好啦，呢個時間咧掟過，然後咧撳住個快煮。好啦，一切交俾時間。好啦。1個鐘頭20分鐘，馬上過嚟睇下先。哇，全部都淋晒啦已經啦，啲汁都濃稠晒啦。嗱，你真係裝碗飯，咁咪就出邊嘅番茄牛腩飯咯。佐記，開飯，番茄牛腩飯上菜。當，牛坑腩加筋腩，就係呢個感覺。寫牛腩先。哇，滋味，一啖牛腩一啖飯。牛腩濃香，番茄汁酸甜適中，正到飛啊！唔單止滿足碗飯，仲好滿意一樣嘢，你哋屋企都可以用電飯煲煲個牛腩。但係作為一個專廚師咧，我認為用明火燜牛腩更加香。當然啦，呢個辦法係教你家庭版點樣偷雞啫。如果出去酒樓、酒家、飯店食飯，菜單寫住電飯煲番茄牛腩，一把聲去喺屋企去偷雞，去到酒家、酒樓、酒店食飯，你要偷雞？你係咪專業㗎？